啊呢個 Y39。我哋玩完呢個食人島定係咩啊？定係拍 EP1 先啊？好啊，咁我我掘到嘅 Y 幾號啊？不如當我掘到去 Y，你提議啦，神鬼。你提議我哋掘到 Y 幾，跟住就咩啊？我掘到 Y 幾，跟住就 EP1。我依家掘到 Y34，Y 32依家。咩啊？好，哇唔好啦，Y10啦咁。咁有排未 ending 喎。我 part 4喎，唔係我已經去到係咯，拍到 part 4咯喎。哇！我唔係我唔想停啊，我把稿都就嚟爆啦。哇！你依家做緊咩啊？咩啊？你做緊咩話？你做緊咩話？咩水話？聽唔清楚啊！咩水話？死啦你！我火把就係用晒啦。我火把用晒就冇啦。我就嚟天黑咯。我掘到稿爆就完啦，好冇？爆咗啦！未啊未啊未啊！我都仲要上翻嚟做 ending 噶。我 TP 嚟啊！點解啊？咁我又咁啦。好啦，咁我 TP 你做 ending 啦。我 TP 佢你嗰度啦，去你嗰度做 ending 啦。哇！你竟然出賣我！你識唔識遠攻呢樣嘢㗎？響遠啲打佢。我打死咗一隻，20嚿，3嚿鐵。我呢個下面有寶箱啊！等等，我打，KIL，等等你喺度等我，你都撞死我啊你！機岩，機岩嚟。好，咁我哋走啦。信唔信我係跌死啊？
好，我打死咗佢啊！好，等下封印佢先。點解啊？等等，去咗個細大嘅神殿啊！係喎，好啊，去細嘅神殿做 ending 啦，好冇？好，去我隔離啊！去我隔離啊！貼埋啲啦，好冇？係啊，好啦，今集 EP1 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次嘅時間再見啦。如果喜歡我嘅影片嘅話，可以撳喜歡同埋撳訂閱啦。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打開先。